猴頭菇五指毛桃肉粥粉葛豬展湯。哇！呢個名水蛇春咁長嘅湯，到底係邊個諗出嚟㗎？哦，原來係我哋觀塘外展隊一班熱心嘅社工推行嘅計劃，叫做半碗湯今期嘅湯水嚟嘅。飲得未㗎？咪咁心急啦！呢個湯除咗可以利濕、舒筋活絡、幫助消化、健脾補肺之外，仲可以滋潤腸胃同埋。飲得未㗎？好香啊！哎呀，你好煩啊！幾時話過俾你飲啫？呢一煲湯係俾區內嘅青少年飲，冇你份㗎。我要飲啊！我要飲啊！我要飲啊！哎呀，好啦，怕咗你啦。嗱，呢煲湯呢就冇你份㗎啦。不過我可以叫英姐教你煲嘅。英姐係我哋中心最賢良淑德嘅員工，每一次有湯飲都係全靠佢倒塌咁早就去買材料，然後用成個下晝含辛茹苦咁樣煲出嚟㗎。你望下呢個充滿愛嘅背影，就知每一滴湯都係特別甜㗎啦。唔講仲以為自己飲緊糖水添啊！你hea咩hea啊？你咪候住我哋英姐添啊！就算係啊，論資排輩，點都未輪到你啦。我淨係想叫你快啲開始，冇其他噶啦。咩啫？而家咪開始緊咯。你見唔到英姐加緊水嘅咩？等我呢個助教講下有咩材料先啦。呢一個猴頭菇五指毛桃肉粥粉葛豬展湯，顧名思義，材料就係有猴頭菇、五指毛桃、肉粥、粉葛同埋豬展啦。除此之外，仲要有啲蜜棗煲湯先會甜㗎。準備好晒之後，首先就要浸一浸啲猴頭菇同埋五指毛桃。五指毛桃係咪有5隻手指㗎？唔好講廢話。第二步就係將猴頭菇同埋豬展出水。咩叫出水呢？而家英姐就做緊俾大家睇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就係煲滾一煲熱水之後，將出水嘅材料放落去，係咁依霎兩霎。呢一個動作就叫出水啦，咁就可以去除材料上面嘅雜質。你望下，就係水面嗰啲咁核突嘅嘢啦。出完水之後，就再洗乾淨啲猴頭菇同埋豬展。如果豬展太大嚿，可以好似英姐咁輕輕切開佢，就會入味啲嘅。之後就到第三步，就係要斬你啦。唔好啩？對唔住，唔係講你，而係講緊呢一碌角啊！唔好睇小佢啊！要搞掂佢啊，真係少啲氣力都唔得噶。你睇英姐批皮批得幾辛苦，真係唔簡單啊！批完皮之後就要斬咗佢一嚿嚿拎去填海，唔係拎去浸一浸，浸晒佢啲澱粉質出嚟，咁煲湯先至唔會結突撻噶。乜咁麻煩噶？我都係唔學啦。乜你咁容易就放棄噶？人生冇得幾多個10年噶咋？如果樣樣嘢都咁易放棄嘅話，咁到最後咪會咩都冇晒咯。但係真係好麻煩，好多步驟啊嘛。麻煩都做到呢一步啦，其實只係爭最後一步，煲湯就完成噶啦。係咩啊？咪就係掉晒啲材料落去咯，咁都要問？將頭先你話好麻煩嗰啲材料通通掉晒呢一煲滾水入邊，等佢再滾起，就轉細火慢慢煲佢3個鐘，最後落鹽。呢一煲咁好味嘅猴頭菇五指毛桃肉粥粉葛豬展湯就完成啦，大家快啲煲嚟飲啦喂！我明啦，就好似人生咁，一定要經歷過好多唔同嘅步驟，就算麻煩都要耐心克服佢，咁到最後一煲集合晒所有材料嘅湯先至會夠甜同埋夠入味，就等於一個精彩嘅人生咁啊嘛！作死你啊！搶晒我啲對白，你估而家拍教育電視咩？講埋啲咁老土嘅嘢，啲咁簡單嘅道理啊，就算你唔講，我哋班青少年都會知噶啦。係嘅，咁大家快啲喺屋企試下煲呢個湯。仲講喎。好啦，咁大家快啲翻屋企試下煲呢個湯嚟飲啦，拜拜。